佢下邊嗰個應該係啲刀叉。係趁啲粥熱，喺等緊啲食粥嘅時候咧，我就試下呢個番禺。哇！而家係幾點啊？朝頭早就8點，我哋7點半出門口嘅，跟住而家行塞喺呢個東風路。東風路行咗21分鐘。行咗21分鐘啫。架車行咗21分鐘，行咗4公里。係啦，行咗4公里。廣州早上嘅交通就係咁嘅啦，冇脾氣啊！你係塞到。有人攝影相。超級塞車。佢轉左嗰邊嗰啲燈啊，嗰啲車過唔到啊，人哋過綠燈直行㗎嘛，搞到呢條線10萬。前面呢度就係垃圾山啊，我哋叫番禺嘅垃圾山啊。咁啊，廣州啲垃圾都係堆喺呢度。咁啊，而家話唔夠垃圾，跟住又要挖翻出嚟燒。農業主要啲垃圾都係攞嚟發電嘅喺呢度。以前都仲垃圾分類，而家都唔分。係啦，佢就全部堆晒喺呢度，咁啊攞嚟發電嘅。以前就擺喺度啊，唔搬走啊，係啊，大難問題。佢而家好似真係低咗好多啊，係啊，個山都低晒啦，用咗佢嚟發電啊。而家以前好似一座山咁高噶嘛。我哋終於嚟到番禺啦嚇，呢度應該係屬於市橋吧？我都唔係好似，係開咗1個鐘頭，塞車塞到不得了。中山都去。市區就係咁塞車㗎啦嚇，我哋係咁諗嘅。今日咧就先過嚟番禺飲個茶，跟住去清河市場，趁墟行下市場咁咯。咁啊飲茶先嚇，就係廣州人嘅最佳活動之一。上去喺呢度，1998年喎，咁睇嚟冇揀錯喎，路大塞車，屋企樓下又收路塞，天河又塞，有啲地方仲要唔係好關啲電雞事嘅，總之係車多啦嚇。嚟到番禺啊，舒服啲空氣。今日空氣都算可以。哇！呢度仲賣酒添。我喺天河嗰度揸。係天河係最壓抑嘅，令你。你反而越秀又冇咁緊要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就算啲路窄，哇！天河朝頭早嗰啲真係，唉唔識講。哇！呢度我喐嘅。我以為要咁樣硬上冇道理㗎，抹到咁乾淨，幾好啊！呢個睇上去暫時，我哋飲過咁多餐茶，暫時覺得呢度幾好啊嚇，冇乜特殊嘅，就喺高德地圖揀嘅，亂揀嘅，係啊，真係亂揀嘅。哦，仲有燒鵝添，荔木燒鵝，咁啊應該喺呢度入去啦嚇，正啊嗱，真係現場整嘅啲點心，咁啊呢個係菠蘿包嚟嘅，好似係啊嚇，哇師傅好細細。呢個仲有其他點心嘅，不過就收好工。咁啊，仲有煲粥㗎啦，現場煲，喂幾好喎，生滾粥，未必有位添喎。喂幾好喎呢度，幾好喎，揀個位先。咁高級茶樓味啊，好難形容呢種係咩味啦，唔會有混合住煙仔味嗰種，一種地氈清潔劑嗰種味道咯。啊，幾高級嗰種感覺，揾到位啦。咁其實一路上嚟咧都係即係覺得好煩厭，因為塞車啊嘛。咁嚟到呢度睇見個茶樓咁企理咧，個心情係靚翻好多啦嚇。有得食啊！即係我查過啦。如果咧譬如話我揀，譬如凌晨朝頭早6點鐘咁咧，半個鐘頭嚟得到㗎啦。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呢度順景又叫順景喎，順景名號。始創於1998啊，咁都做咗30年啦，係嘛？有冇感動？係啊，見到順景都係好大間嘅，無論真順景假順景嗰啲㗎啦。蝦餃我今日未必食啊，咁啊今日可以食啲味道重啲，薑葱牛肉燒賣。呢個睇上去幾好啊！
懷舊菊花乾蒸，嗱嚟到番禺有呢啲食啦。呢個要啦，呢個要啦。好耐未食過乾蒸啦嚇。係啊，師傅先頭喺門口整緊嗰啲係應該係菠蘿包啩，可能煮食過菠蘿包啦。啊，生滾粥好，懷舊菠蘿包10蚊一隻。好嘛？菠蘿包生滾粥，因為嗰啲都喺門口睇見佢即刻整緊㗎，咁梗係食嗰啲啦。都幾多嘢食嘅。呢邊啊餸菜方面咯，咁啊粥要海鮮粥，哇都幾多選擇喎啲粥。嗱，你睇下食啲咩？都係嗰幾味嘅。哦，我揀第一個咧就乾蒸啊一個，咁然之後咧再嚟就係嗰個菠蘿包，因為佢現場整嘅一個，咁啊再加多一個粥。生滾粥喺呢邊，生滾粥食啲咩粥好啊？燒鵝嘅啫。咩啊？燒鵝58蚊一份。係啊。11點之後供應。啲燒鵝原烤。咁啊，就算而家9點半啊，差唔多，仲可以叫煲仔飯喎。朝頭早食煲仔。啊，不必啦，不必啦。食咩粥好啊？豬紅粥、菜心粥、瑤柱金瓜、魚片好。水庫鯇魚片，水庫魚骨腩瘦肉有啊？魚骨腩定係鯇魚片咧？魚骨腩瘦咗定魚片啦？2選1，冇所謂。魚片咯，魚片咯。仲有生滾瘦身鯇魚粥，但係呢度冇肉片嘅，揀翻呢兩個啦。魚片啦，骨腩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啊，骨腩瘦。骨腩啦。我中意骨腩。係啊，咁啊呢3個甜嘅。不過菠蘿包好甜嘅咧，菠蘿包都甜嘅咧。嗱，你睇下再加個乜嘢咧？我啊嘆茶先啦嚇，好熱哇，好熱啊！呢度係咩位置啊？呢度咧係叫市蓮路啊。呢度市蓮路，蓮咧即係蓮花山啦，市即係市橋啦嚇。不過市蓮路係一條好長嘅路。如果喺呢度咧，要開車翻去市橋地鐵站咧，25分鐘啊！同樣，如果蓮花山都係一樣嘅，31分鐘咁啊，啱好喺中間咯。佢哋呢度都管理得幾好嚇，至少暫時我未見到有人食煙仔。茶水方面咧就係咁樣嘅，自己沖自己飲嘅功夫茶咯。咁啊，好似係5蚊一位茶嚇呢度。咁啊，還嗰算可以㗎啦嚇，唔肯定，唔知係咪5蚊。哦，5蚊起。係啦，5蚊啦，係啊，普通茶5蚊咯，或者自己帶茶。咁啊，如果你要好啲嘅就8蚊都有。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菠蘿包，自己整嘅呢啲係，就有啲旗喺上邊。佢下邊嗰個應該係啲刀叉嗰陣時點啊？唔知有冇餡㗎？我唔知㗎，好有特色咯。自己整餡。哦，個刀嚟嘅，下邊係把刀嚟嘅，俾你切開個包咯。切，好期待。呢度自己整喎，唔係攞貨㗎。喺番禺自己整一個菠蘿包其實不難嘅，無論從嘅師傅到材料到食客，樣樣都齊晒。哦，有餡嘅喎，真係似唔似一個披薩？熱嘅，裏邊有餡嘅。哇！加工快，其他點心都嚟齊啦。呢個乾蒸番禺特產啊嚇，似唔似一朵菊花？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粥，生滾嘅喎，現滾喎。至於我咧，試下個菠蘿包先，裏邊嘅餡料有啲多。係趁啲粥熱。係有魚嗰個骨腩嚟嘅，唔係魚片，同埋瘦肉，哇，瘦肉好靚啊！我見到好靚嘅瘦肉，講翻個菠蘿包，中間呢度啲餡咧係好多嘅。先頭我夾硬掹咗一啲出嚟，怕佢太甜，又唔會太離譜，有菠蘿嘅，係啊，完整係有菠蘿喺裏邊嘅。上邊啲脆皮咧，好脆嘅，
手工整係唔同嘅。都係咁啊！唔會話好似嗰啲去到江門食嗰啲咧咁巨嘅size 咯，大概1/4咧就係我哋平時食到嗰啲菠蘿包咁上下嘅 size 啊！開咗成30公里車嚟到食，值唔值得咧？暫時都覺得可以。環境幾好。係環境係幾舒服，幾企理嘅。咁即使食飯應該都唔差，外邊你睇見嗰啲燒鵝，因為咧通常喺番禺食燒鵝好食係真係好食㗎，但係好多咧環境都係一般啲㗎嚇，即係農莊咁樣。但係呢度咧睇上去幾企理。嗰個燒鵝我想食。我以為個菠蘿包係冇餡㗎，諗唔到都有餡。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佢落肉鬆嘅，咁但係食起身咧又有菠蘿有中和翻佢咯。落肉鬆唔使咁甜咯。係包已經食完啦，我自己嚟啦。你咁樣睇唔到嘅，啊不定一碗粥先。啲肉片我已經係寄預咗好耐啦，想食，好靚啊啲肉片。骨腩我都會食嘅。因為通常佢呢啲魚咧，嗰啲骨咧都係唔會好幼嗰種㗎。通常煲粥嘅魚嗰啲骨都唔會太幼嘅。喺等緊啲食粥嘅時候咧，我就試下呢個番禺白買啊，燒賣乾蒸菊花乾蒸。兩隻，我比較中意食呢種。梗係呢種啦。嗱，我先頭同老婆講啊，又係好討厭食嗰啲裏邊粒肉太大嘅啫。因為你唔知佢塞咗啲乜嘢落去嘅。唔係太多肉。太多肉。反為唔想食。第二，佢上邊呢個似唔似一道菊花咁啊乾嘅，咁就好食嘅。你睇下80年代睇下邊隻啊？你揀就。咁啊，梗係啦。但係你而家就唔中意食太多肉啫嘛。佢裏邊白色嘅一粒咧，原來裏邊係用啲豬肉啊、蝦啊、欖仁啊咁樣搞埋一齊嘅。咁個精髓咧就係上邊呢朵菊花呢一個。有觀賞性。個皮又薄啦，色香味俱全啊！呢個就色啦，叫做係咪？咁個樣你要好睇得㗎嘛。靚先。同埋咧，一啖一隻我中意。一啖一隻。我哋又好。燒賣一啖一粒好過癮嘅。飲茶比較舒服。接落嚟試埋個粥。甚至乎飲茶同食飯都好出去飲。個粥底啊，好綿，好綿，好綿。呢個已經係滿分啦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好耐未食過咁綿嘅粥啦。綿味嚟嘅。好綿啊！呢有少少魚味嘅，接落嚟試下呢個。食嗰個包會飽。個肉片都好好。番禺呢邊咧係會有好多學校啊，專門教啲同學仔咧點樣去整點心㗎，非常之多㗎。咁啊，有食客啦，即係有人消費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人咁咧。有茶樓老闆願意投資啦，咁因為有人食客先願意投資啊嘛。咁咧亦都會有人才儲備去做呢啲點心。要請人請得到喎，唔係話請唔到喎。你請唔到點啫咪預製咯，係咪先？咁咪點啊？咁久而久之係一個良性嘅循環，好多點心佢哋就可以推出嚟試下俾客人試，有新嘢喎，又或者一啲復古翻一啲懷舊嘅點心，咁咪久而久之咪將呢個傳承落去。你諗下學校都幾間。係啊，學校幾間嘅。點心啊、粵菜啊嗰啲咧，全部喺晒廣州。因為全部喺晒廣州幾間咯。番禺呢邊都好多，因為又有老師傅教啊嘛。你叫我老師傅去外省教佢唔制啊！你譬如去到河源咁點會有啊？佢唔制。你喺廣州學咗個。係啊，咁有啲師傅可能喺度做完之後，咁可能第一佢係河源人啦，第二可能河源嗰個茶樓請佢去，佢可能係呢度做二把手嘅，去到做大哥喎，咁咪去嗰度咯，係啊。實在廣州點嚟啊？
咁我哋粵菜咪傳承得到落去咯。啊，無論醫生啦、揸車㗎啦、飛機師，其實都係咁樣傳承落去啫嘛。一個識就慢慢教落去。我對於今日呢3款點心都頗為滿意啊！呢個現整㗎啦，塞夠新鮮。呢個夠懷舊啦，同埋大家再睇下呢個籠咧幾乾淨幾企理啊！有啲就不是的，咁仲有呢個亦是如此啊！個煲上邊仲印住佢哋餐廳個名嘅，幾好食啊！你話齋入到嚟有種比較高級嘅感覺，唔係混合住煙仔冇嗰啲味道。呢個係幾好嘅做得。好緊要嘅話。你食包包埋一單嘅，不過50蚊嘅真係3款點心嗱，菠蘿包就唔打折，因為佢原先已經打折。茶位5蚊一位，咁啊上邊2款點心就原價40蚊咯，嗱21加19啊嘛，咁啊打咗個7.8折啊，7.8折。有咁嘅環境。啊，51蚊2咯。真係咁嘅環境。咁鬼火爆啊！而家10點半㗎啦。講嘅上座率真係好少，其實喺廣州嗰啲老茶樓都呢個鐘數都已經走得七七八八，有啲遊客、街坊咁樣過嚟飲茶嘅咯。開放式廚房咁樣睇住整點心嘅，幾企理啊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師傅仔喺度整緊點心，阿姨又食得開心，話呢個真係好啊！咁樣唔俾食煙，係都幾企理啊！我哋而家就去市場行下啦，清河市場。咁喺呢度揸車過去10分8分鐘就到嘅，應該係原路出翻去咯。好近啊！好近嘅啫。3公里度。係啊，掉頭咯喺對面，咁樣就轉右。番禺呢邊係好多呢啲村落啊咁嘅，咁所以咧，佢哋咧主要就係收入啊，村民嘅收入啊。主要就係一個就係收租啦，將自己嗰啲物業出租出去，咁啊俾人哋嚟做加工咯，即係做廠啊咁樣咯，維修啊，五花八門啊，咩都有㗎啦。咁啊，村民嘅平時最煩惱嘅咧就係幾點鐘去收租，咁啊同埋租唔租得出去，其實租唔出去都好頭痛嘅。咁但係如果全部都租得晒啦，咁咪去飲茶咯，好似仙樓咁咯。啲路都整得好企理啊！而家再遲啲啊，到端午節嘅時候啊，呢度又會係好旺㗎啦。好多都係會寫住啲寫字樓招租啊咁嘅。咁有啲係做下衫啊，有啲做下鞋啊，鞋少啲嘅都係啲工廠、小工廠、小型，係好多喺度發達嘅。係啦。咁繼而就有其他嘅產業飲食啊，各種啦嚇，啲小食店啊咁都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市場，大概仲有10分鐘就到。不過今日咧趁墟啊，唔知會唔會冇停車位，去到先算啦。咁我哋係越嚟越近市場啦。咁其實呢度都算係番禺嘅繁忙地段啊，中心，因為咧永旺吉之島就喺隔離嘅啫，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少少啊，嗰度已經寫住市橋㗎啦。我哋就喺呢度，好近嘅啫，好近我哋先頭飲茶。所以點解其實我揀咗呢間咧，就係因為佢其實幾近，幾近我哋飲茶嗰度嘅，係啊，村嗰附近嘅，係啊，好多村嘅村落入面，係啊，喺度就環境同味道啊，價錢都好，係價錢幾好，50蚊2個人，幾企理啊嗬！就算你再叫多個都係10蚊8蚊到嘅啫。前邊就係醫院啦。終於我哋又嚟到清河市場啦，我要揾個停車位。今日係趁墟日啊，平時都好旺㗎啦。今日應該會更旺咯，不過我哋晏咗啲，我而家飲茶緊要過趁墟嘅。趁墟係啊，哇！叔叔咁英勇嘅，
因為佢嚟飲茶都好近啫。其實好近啊，開車好快啊，10零分鐘。仲要我已經開得好慢㗎啦。咁啊，就係講下個市場啊，好耐未嚟過。呢度咧係可以揸車嚟購物嘅一個市場，你係咪好有趣啊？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做，包括前邊呢啲係咪？佢買咗啲貨咁咪擺喺個車度咯。以前成日過嚟買零食。係啊。我哋要揾個停車位先，都幾惡搞㗎。今日揾個停車位，哇好鬼旺喎！又排隊買咩啊？呢度呢啲，去前邊揾下停車位先，有嘅。咁通常咧停車咧就唔好阻住人哋做生意咯，即係得正喺人哋門口咁又唔係買嘢咁就冇必要啦嚇。呢度都係批發零售。批發零售居多。餐飲基本上圍繞餐飲為主。又譬如好似先頭我哋去嗰啲茶樓咁，有嘢都可以佢要採購啲東西喎，咁餐廳需要嗰啲嘢要邊度買啊？咁呢度就可以解決到㗎啦。我哋跟住阿叔帶我哋行啦。開住部 mini 過嚟咁樣。如果你話，我開個餐廳仔喺番禺呢度，要點樣採購啊？呢度咯，呢度就有㗎啦。咁啊喺右邊轉過就墟嚟嘅，但係今日封住咗。我哋繼續往前行先。四九墟啊，番禺。繼續往前行。呢邊後邊賣嗰啲辣椒嗰啲調料㗎啦。係。哇！啲辣椒山咁，前面。前方停車場佢話，最入邊有嗱，嗰度有寫停車場，再入去。然後你開個摩托車仔嚟拉貨又有㗎啦，有一部單車嚟拉貨嘅又有啦。我哋買少少嘅啫，就開車嚟。應該有架車出嚟嗰度就係停車場嚟，如果冇記錯。而家好似狗減咁。如果再早啲嚟咧，仲可以見到賣豬肉㗎。不過而家收晒工啦，賣豬肉嗰啲。呢度轉右得唔得咧？呢度轉右望下睇下有冇位停車。應該係呢度啊！買雞蛋一箱箱，屋企好似冇乜雞蛋。如果就手可以買啲嚇。左邊係賣菜嘅，右邊冇停車位啊，冇啊，兜過去左邊睇下啦。艱難㗎，係啊，今日停車艱難啲㗎。我哋兜咗嚟墟啦已經，但係冇停車位呢度停唔到啊！我哋要再兜多轉啊，兜多咗啊，唔緊要啦。原來好消息就係個墟仲係好旺咯嚇，就係右邊呢度係佢起碼都搞到即係有客，其實佢就唔走㗎，因為佢包咗。有客唔走而係一日嘅。佢租咗一日，幾點鐘走佢自己決定嘅。咁有客咁唔通就走咯喎，係咪先？佢租咗一日嘅嘛，人哋。啱。300幾個車位啦。哦，終於揾到停車場啦！而家咪整好咗啦。以前清河市場呢個停車都幾惡搞㗎。而家整好咗就方便啦。咁係呢度好啊，全部都係停車位。好啊，要咁啦。你想做好啲生意就要咁啦。而且好多人唔係淨係話嚟趁墟㗎，平時好多人嚟攞貨㗎。佢咪好多人攞大件㗎嘛？嗱，藍色嗰個車嗰度咪停啦嚇，幾好。呢度已經有停藍色呢度。一嚟到就已經賣榴蓮呢個位啊嚇。咁其實琴晚我哋講笑話，不如嚟買啲榴蓮咁，但係榴蓮食起身咧又冇芒果咁見食嘅。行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又唔係好食到非食不可。有時啲榴蓮揀得唔好食好貴。係啦，芒果一揀得唔好食咧，真係嗰10蚊8蚊，而且唔會太難㗎，你睇到啊嘛。但係榴蓮唔同，一打開裏邊得2嚿咁啊，個人好沮喪。有時咧，嘢就好鬼甜。係，佢係好兩個極端。有時咧，買差咗就好難食。咁嘅山包。整包嘅。都係算。縮聲嗰啲。都係等啲油價平啲，我哋就買機票去馬來西亞食好過啦嚇。
其實真係㗎，如果平起身咧，取消晒啦啲航班。係啊，大家眾所周知嘅原因啊嚇，嗰啲航班已經 cut 晒啦。嗰啲啊，唉，廉價航空啊，乜鬼冇鬼。係啊，冇廉價咯，個原價票仲有嘅，咁但係原價又唔過癮啦。因為平起身咧，真係一張機票一個榴蓮嘅啫。係啊，咁多啦，我哋去趁墟啊，就喺前邊嗰度嘅啫。咁而家有呢個停車場好啊，真係好。係啊，帶埋啲小朋友過嚟趁下墟咁。如果講係最近廣州市中心啊，個墟啊，可能會係清河添都唔出奇㗎啦。係啊，佢係農曆初四、初九啊，未必初四啊、14都會開嘅嚇。咁啊，墟有咩賣咧，就叫咩都有得賣。啊，佛像啦，啊禮佛嘅又有啦，啊後邊啊拜祭用品啦、茶葉啦、拜祭用品冇認啊，或者有煲啦。咁啊，我哋上一集大家咪見過去睇嗰啲煲嘅，咁啊嗰啲靚好多嘅。但係個價錢咧，自然亦都係貴好多。但係呢啲冇寫幾錢喎，鑊又有啊，刀啊嗱，呢啲刀咧就唔使封住嚟賣㗎啦。呢啲應該都唔使實名登記嘅，大商場先要嘅啫。仲有呢個係電嚟㗎，即係嗰啲你嘅餐廳喺屋企啊買就係煮咗兜湯咯喎，熱嘅喎，你擺喺嗰個紅木上邊，個紅木唔使要啊，攞佢價格。呢個大葵扇啦、掛力啦、蚊香啦，後邊仲有殺蟲水添，蚊啊特別涼嘅喎嚇。幾耐未見過大葵扇？睇電影係見過嗬。呢啲係膠黐嚟㗎。哦，即係中間係用膠黐嘅。即係人工多啊嘛。係啊，而家。下邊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？呢一兜捉老鼠㗎。隔離仲有個貓頭添嘅，捉老鼠嘅。好得意嘅嘢嘅。邊仲有草啊？爬個地啊，個地要種嘢之前咧要爬翻鬆佢噶嘛。呢度又有鏟啦，總之你可以想象到種地需要啲咩，呢度都有嘅。又或者佢又喺度睇緊啲枕頭啊，又買枕頭。我以前係用呢種嘅喎，以前細個就係用啲枕頭嘅，你係咪㗎？席啊，天氣熱啊，開始買啲席啊。好多隻咯，天氣熱買隻，咁啊靚嘅就藤嘅咯，相對差少少嘅竹隻。呢度中間仲可能會塞啲落乜嘢啊？你中意咯，25蚊。天氣熱就好適合呢啲。我哋廣東地區咧就唔怕話太凍嘅，就算瞓呢啲都。因為你天氣，你攞嚟晾下晾條腰咁樣。哦，晾條腰好。係啊，即係。俾錢行下睇下，姨買衫嗰度幾多人買衫？特價衫啊！秋冬上身啊，咁快就已經。至於係。真係有人買嘅喎，佢 T 恤嗰啲啊，屋企着啊，天氣熱啊。哇，幾好買，仲有牛仔褲添喎。咁試得啱就係你㗎啦，35蚊咋？你好多衫買，有花生，咩價錢咧？水煮鹹乾花生12、15，呢個雲南嘅30，係雲南花生都有幾種啊嘛。咁啊西朗平喎，係嘛？嗰邊平啲。西朗平喎，咁啊但係品種唔夠呢度多。利息收款39元。勝在選擇多，瓜子啊都有幾款。都唔知幾款啦，5、6、7、8款都有，花生嘅10款8款，有雲南嘅，呢個叫七彩金剛添，30蚊一斤。後邊仲有蜜糖添，真係好多檔賣花生嘅，炒花生係全部一齊嚟晒，不過都係西朗平啦，始終都10蚊啫嘛，西朗呢啲咁樣12。但係佢選擇性在選擇多，葵瓜子，有散裝茶葉，紅茶10蚊4個羅漢果，屋企仲有啊，係啊，唔使買住。攞嚟煲水幾好啊！係，特別天熱啊！係呢啲飲唔壞人㗎嚇。
咁你除非你飲好多咯。3點浸下水好似泡茶咁，然之後擺喺雪櫃。咁啊如果你屋企有啲小朋友，咁啊佢飲冰水，咁其實夏天飲少少都冇壞嘅。咁啊對人好嘅嚇，對嗰個呼吸道啊聽講話。如果今朝我哋冇去嗰度飲茶咧，就係呢度食早餐啦。就係呢種鹽煮啊、粥啊，其實食起身味道都係大同小異，不過就嗰度坐得舒服好多，同埋呢度都唔算勁平嘅。又唔係嘅，都係平。都平㗎啦啊！喺雲雲咁多個墟裏邊咧，其實反而呢個係算好行㗎。去過好多個墟咧，都係戶外啊、半戶外啊，哇曬到你成頭汗。包括啲檔販亦都係，佢哋會好早就開始，6點半就開始㗎啦，天光就開始㗎啦。我哋天氣一熱就走咯喎，但係呢度就唔同啦。我哋今日都晏咗好多啦，而家11點半㗎啦已經。其實咧仲有好多檔販咧未設場，因為點解咧？先頭老婆講過，因為佢哋租咧係租1日嘅，你賣2個鐘又係俾咁多錢㗎嚇，咁我梗係賣耐啲㗎啦。咁梗係賣晒先走㗎啦，賣唔晒都賣到佢可能晏晝1-2點先走㗎嘛，就係咁解啦。咁所以咧，因為有瓦遮頭就舒服啲咯。呢個嗱，我哋上網睇下賣煲雞嘅，其實就用嗰啲煲湯料啫嘛，10蚊一包嘅。燈光嘢。呢邊咧主要賣乾貨嘅，啲衫啊、衫褲鞋襪啊、被鋪啊咁嘅。左邊呢度咧賣濕貨嘅。家品超市。係啊，咩都有㗎啦。就係咁啊！呢度家居用品。嗰邊啊，新鮮超市。嗱，賣水果嚇，釋迦果咁樣嘅，有趣。羊角物而家又興翻食呢啲啊，早排好興嘅，而家冇咁多人食啊，連龍眼都有啦，係咪？龍眼都有。呢個有海南島嘅。提子。燒多士南地。仲有菠蘿，買菠蘿翻成10蚊一個，左邊呢啲，右邊係12蚊一個。哇，好旺啊！呢度係賣水果嘅，我屋企仲有芒果未食晒算啦嚇。呢個西瓜嘅啱上市貴嘅，琴晚我哋喺超市見到3蚊9啊，呢度係3蚊。第一次翻去食晒，買第二次都2件。仲有好多芒果，6蚊一斤咋，屋企仲有啊！琴晚1人1個，好多芒果好靚嘅，仲要，又或者楊桃都有，好香係。不過我哋仲有。呢日大兩單㗎，日日。有草帽啦，又或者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你哋會叫咩㗎？竹籃啊，去買餸啊，呢個係第一代環保袋嚟㗎嘛，好環保㗎啊！咁我哋有第一代嘅冷氣機啦，即係大條線啊，同埋一啲竹籃咯、蒸籠咯，哇好多都有。整下啲農作物啊、摘咗啲果啊，咁你咪可以擺啲籃度咯。咁你要落田摘嘢嘅喎，咪戴頂草帽咯。啊，老闆娘喺後邊搞緊啦。呢邊係賣狗狗嘅，狗啊，貓咪後邊有，哇長毛嘅、惡嘅，咁大隻都仲俾人攞出嚟賣嘅，係都賣貓仔啦。呢個好明顯係冇人買嘅。即係嗰個貓乸賣翻嚟6000。細仔啊6000啊，20斤用嘅養到20斤大隻嘅。貓仔。呢啲係1000蚊，隔離嗰啲有50蚊，係啦。隻隻貓都喺度瞓覺，挨住人哋嚟瞓咯。下邊嗰隻又係，後邊嗰隻仲喺度按摩中添，享受中。哎呀，
哇！呢只老虎嚟嘅，點解呢度有老虎賣嘅？呢隻美國貓嚟嘅。哇！好大隻啊！呢度都好靚呢隻。黃金啊呢隻。幾醒目啊！睇下嗰隻㗎，嗰啲養咗又哎，我嗰隻喺度整緊啲毛啊！原來阿老細幫佢得意啲，呢啲好平嘅啫。唔係啊，呢啲都係嗰啲品種嘛。都係品種嚟嘅。哦，打交咯。呢啲瞓覺。續行呢邊係賣水果嘅，好多唔同種類水果。而家多咗呢種叫四川爬趴金，應該係咁讀啊。個樣好醜嘅，但係好大個嘅，7蚊半一斤。我食過都幾好嘅。買花係啦，我哋又想買花，因為屋企嗰啲咧都係時候要換下㗎啦。有啲咩啊？仙人掌、多肉，呢個綠色嘅葉。至於嗰啲花品種，其實我係唔識嘅嚇。石斛嗰啲。嗯。呢個咩嚟㗎？楓啊，楓葉啊。哦，楓葉。好整盤㗎啲。呢個唔係羅漢松。呢個羅漢松。哦，咁犀利喎，羅漢松啊嘛。唔知種唔種好？室內喎。好有特色，好有型。隔日要淋一次水。係咩？花，淨係買花都咁多檔啊！哇！呢隻都靚喎嗱。係，又有靚嘅蝴蝶蘭啦嚇。嗰種啊，你講？呢個啊，跳舞蘭。跳舞蘭，哦，黃色嘅。佢又買嗰種。新年買嗰個呢個似。呢隻咯，新年買嘅。因為俾我養彎咗啦。淋得水多啊！淋得水多養彎咗。你要揀心頭好嘅。蘭花好係有好多種嘅，深色、淺色。我原先諗住買垂絲玫瑰嘅，佢個花貴唔。哦，呢個咪隔離屋話蔡生種嗰個咯。係啊，君子蘭啊嘛。哦，君子蘭個蔡生種到好大棵嘅。君子蘭，原來就叫做檸檬都有添。啊，而家清河市場呢個墟好行咗。我有一次對上自己嚟過一次，快快走嗰種嘅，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植物。哦，又係楓樹啦。不過佢原來要係咪就係加拿大嗰隻楓樹啊？有啲似引種。都係引進啊嚇。但係又佢話，因為星期淋2次呢度。3次啊！佢話。即係唔係好適合室內。哦。咁啊變紅色啊？會唔會？唔會。係要睇個造型。你換個盤先好睇。蘭花呢樣嘢一年四季都中意買㗎。而家夏天都嚟緊啦，都係會買㗎。一年都有。啊，一年都有嘅。多咗好多呢種楓樹咯，細細棵咁。最襟養係呢啲咯。都係養呢啲啦。養花都養死兩個。我都係學咗好耐先養得起呢啲嘢嘅。其實咧就係唔好急就得㗎啦，只要一個合適嘅環境就得㗎啦。呢啲玫瑰花種一開咗就唔得㗎啦，種唔到18啊！嗰啲魚種都係18嘅。哦，呢個玫瑰花。我的就在這裡買的。都好靚，都係揀唔啱。如果講到平咧，始終都係芳村多嘅。啊呢度咧就綜合性咯。除咗有手買係有花草以外，仲有貓貓狗狗啊，茶葉啊，好多好多。買個枕頭又得。果樹，哦呢個黃皮嚟㗎，真係第一次見。廣東可以種果樹。嚟到呢度又可以帶啲小朋友過嚟學下嘢咯，增長下知識咯。平時你食得黃皮多啊，小朋友，我媽咪就係講啊，嗰個咪黃皮咯，小時候啊咁，我好開心啊。呢個會唔會係檸檬咧？我估㗎咋，應該係嘅，我覺得睇個樣。後邊嗰個會唔會係嗰棵土樹咧？似啊！呢啲幾錢棵啊？嗰啲23蚊。
上次咪就買呢個咯。不過冇貴晒。呢隻幾錢啊？38。38呢度賣。呢度38。嗯。我哋嗰隻睇下再養下睇下。睇下翻唔生得翻出嚟係嘛？唔知啊。花期唔係好長。百合添，又或者呢啲應該玫瑰嚟嘅。好多嘢賣嘅，以前我記得好似冇咁多花賣，同埋呢啲應該係竹嚟嘅吧。花樽亦都唔會老嘅，或者花盆咯。紫砂盤。係紫砂嘅，紫砂清雅啲咯。同埋咧透氣啊，紫砂。猶如入咗一個市場啊，大市場咁。如果咧喺廣州啊，呢度係叫墟嘅嚇，能夠可以同西朗市場媲美嘅咧，無論從規模到個價錢啦、影響力啦，就真係清河市場㗎啦。咁啊，清河市場會更多採購商即係批發過嚟嘅，咁你零售當然都可以啦嚇。但係咧西朗咧就會多啲散客咯，地鐵方便啊嘛，嗰度仲喺度霎氣添啊！買榴蓮買到咁霎氣嘅咧，係咯，買個榴蓮啊買到咁勞氣係嘛？嘈交啦！一定好好食㗎啦！如果唔係唔會咁勞氣嘅。咁嘅應該係買到翻去唔係好啱，攞翻嚟換，好似係我偷聽到一兩句。呢度就賣衫，我最初以為賣衫得嗰3幾檔嘅，原來都唔係嘅，好多喎都。特價 T 恤10蚊件，庫存25蚊，又有交易。先唔好講牌子啊，質量又冇問題，因為附近都係好多服裝廠啊咁嘅喺廣州。真係好多喎，牛仔褲什麼都有。係啊，質量唔差㗎。好軟熟嘅喎，佢又。啲款又唔差，係冇牌子啫嘛。啲牛仔褲幾好睇。夏天啊，我哋第一輪嘅戰利品。攞膠袋。哇！呢個叫咩啊？呢個係石斛蘭嚟咯。石斛蘭。我都有種。但不過佢依度你睇下佢，你睇下幾多嗱，好多細嘅爆出嚟啊嘛！呢盤。呢個係20蚊。係啊，佢嗱爆咗好多芽出嚟。20蚊，咁又咁多槍，1、2、3、4，非常多。你睇呢度全部都細嘅。呢個就叫紅掌，紅色嘅紅。唉，咁你睇下睇得幾日咯？睇到幾日啊？幾日啦？咁啦。都唔止幾日嘅，呢度13蚊。花型麻麻地。係。唉，算啦，都買咗。係13蚊啫嘛，記住啊。呢盤我好中意。13蚊，唉，擺下啦喺個廳度，紅紅有啲生氣啊嘛個廳。唔係佢紅啊嘛，紅色好睇啊。再嚟就仲有呢個枕頭啦，呢個係25蚊。會唔會冧咧？咁樣。我哋繼續去買，咁啊買完花就去海鮮嗰邊行下，睇下有冇啱買嘅，今晚買翻去。呢度咧嗱，我哋先頭睇到啊，佢準備做一個海鮮加工市場，咁啊因為嗰度就賣海鮮嘅，一買完你就過嚟呢度煮。番禺唔怕冇人嚟食㗎啦。不過即係當然係唔係人唔知啊，要人哋起好先，話唔定佢都係賣豬肉嘅啫，唔知㗎嚇，唔知㗎嚇。9蚊8一斤咋，佢嗰啲係有少少裂嘅，9蚊8嗰啲。唔係即係嘅意思係你可以喺呢度買。先咯喎，又今晚想買啲咩翻去食啊？買海鮮啊？啲人成日買啲豬肉翻去食啊？買海鮮啊，晚黑食可能麻麻。係，因為擺太耐唔係咁好嘅，不過嚟行下啦。如果你話買蝦咧，不如上網買唔好過。係上網買就會再新鮮啲咯。咁啊，梗係冇呢度咁實惠㗎啦，價錢。大新鮮。呢度賣小龍蝦、蟹咯，蟹嘅大閘蟹啦嚇，已經有大閘蟹添啦。聖子咯，真係好多蟹喎，肉蟹。貨就喺外邊運到嚟，咁啊卸低啲水佢，係啊。啲貨車係有
有得咁樣運嘅，有啲器材喺裏邊嘅，唔係一個節假日啊嚇，所以唔係太多人，啲蝦好生猛，釣蝦有煲嘅咯喎，係青蟹仔，同埋開刀鱷魚、雞子、鮑魚，好多都有嘅，但係咧大多數都係冇寫價錢嘅，咁啊當然有啲有㗎啦嚇。哦，呢個蝦靚喎！呢度啲海鮮咧，其實價錢唔算話勁平嘅。我呢度仲有咁樣熟成嗰啲海魚啊，其實或者長腳蟹咯，帶子係嘛？帶子哦，嗰啲好好食嘅。嗱，後邊咪扇貝啦，係嘛？嗰啲大元貝。買生蠔平啊，係。我哋打算買豬肉，不過好多檔都收工。後邊有啲嘅都。啲人哋5點3點就開工㗎啦嚇，好多雜貨賣，我哋可能會再買啲雞蛋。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收晒檔嘅豬肉，呢啲對於人哋嚟講已經係夜晚6點㗎啦。嚟呢個區係賣菜嘅，咁啊呢度唔係墟嚟嘅，長年都會有㗎啦。係啊。電腦擺喺中間可以賣菜咯。係，以前咧如果冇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喺墟嗰度停車嘅。哦，乾淨咯。啊，乾淨企理咗好多。菇啊咁樣。有啲菇啦。啊，菇好，乾菌都有啊，你識煮㗎啦？會啊，邊色嗰啲啊？啊？邊色嗰啲啊？邊色啊？乾菌都係咁嘅顏色㗎啦。啊，老闆娘話先頭啊，佢哋擺嗰度賣菜咧，其實原先喺呢度㗎。咁我搬咗去啱先嗰個位置喺呢度翻新啊，翻新完啦咪再翻嚟咯。又翻到嚟開箱時間。咁啊呢一堆咧就係先頭買嗰啲餸啊。花甲買咗17蚊。17蚊。就唔差啦。啊，10蚊一斤。係10蚊一斤。排骨係20蚊一斤。啊，呢度買咗20幾蚊。買咗20蚊一斤。20蚊5毫好似係。係。20蚊5毫。水瓜嗱，天氣熱啦。係啦，天氣熱就食。就開始食水瓜啦。就食呢啲瓜嘅咯，就唔食菜嘅啦。我呢度買咗7蚊雞，2蚊幾一條。3蚊，買3條嚟咗佢。呢度3條咁啊7蚊幾啊嘛，咪2蚊係啊。咁啊仲有買咗番茄同埋菇。番茄係2個半一斤。呢度買咗3蚊。係啦，呢一袋啊8蚊雞。係啊，又有2種菇。金針菇同埋呢個叫咩菇啊？口蘑。呢個係10蚊一斤。咁啊買咗卡呢個。咁我哋都係時候揸車翻去啦。呢度翻去塞車1個鐘，唔塞車9個字咯。係啊。其實就中意就去西朗多嘅，咁但係有時嚟呢度行係。西朗就明碼標價。係呢度就冇咁多明碼標價，但係呢度咧就有啲標，再大啲。係。呢度有啲標，有啲唔標。同埋如果要嚟清河咧，就因為西朗我哋有幾檔咧賣牛肉丸啊，各種啊。係。即係賣慣。呢度就冇買得咁熟，西朗就買得熟啲。同埋呢度跣啊。呢度笪地冇西朗咁企理。但係呢度有個墟，西朗就冇墟。係。入得。見到啊！但係呢度有貓狗睇喎，西朗。邊度啊？西朗。西朗都有嘅。喺邊度嚟㗎？唔知啊，聽人講話有。貓狗啊。係啊。應該冇啊，我覺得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，下集見。拜拜，係個天陰陰地，下集見，拜拜。今日飲茶嗰度確實唔錯。係啊，我係好中意啊，周圍去飲個茶。拜拜。